喂，小朋友，咩事啊？我尋晚識得個靚仔發信息俾我喎。邊個咁重口味啊？不過我睇唔明喎，你幫我讀下啦。你條死粉腸正一單省嚟嘅，生得成隻死禽渠咁嘅死樣，牛龜咁大隻，雞手鴨腳冇嚟貴格，行路又好似軟腳蟹咁，你以為自己咩料啊？昨晚死蛇冷閃咁黐埋嚟，隻鹹豬手仲想食我豆腐，你當我水魚啊？你老味啊！哇！你兩句仲死牛一邊頸，老油條仲想嗒我呢件小鮮肉，食懵你啊！如果你再嚟搵我，我就拍姜咁拍，到時飲乜冬瓜豆腐唔關我事。咦，咁多樣嘢食噶，肯定係請我食飯。係掂個彎做到。叫咩名啊？冇人搞。冇人搞，叫冇人喐我噶啦。唔得，冇人喐係我家姐啊。咁都得？邊個幫你兩姊妹起啲咁嘅名噶？我老豆咯。你老豆真係冇西用噶。誒，你又知道我老豆叫冇西用嘅？仆街咯，真係冇得救啦！唉，仆街咯，你連我阿爺叫冇得救都知。日頭就喺深圳做保安。阿女，個阿窿日頭在深圳做保安嘅。哎呀，又呃我話開鋪嘅。晚黑就翻東莞咯。唉，做燒鴨係咁噶啦。唉，搵食艱難兩頭騰，冇計噶。佢晚黑要翻嚟東莞做牙噶，咦，好惡心啊！咁切噶？哦，做時間長啲，搵多啲啊嘛，做到腳仔都軟啦。佢仲話做到腳仔都軟，屙尿都一副長啊！仆街啊！估唔到佢係咁賤嘅人個。唉，唔講啦，我去藥店買啲嘢先。佢仲話買咗嘢，去藥店買藥啊！吓？仆街咯！做乜嘢？你俾佢跌咗啦？咁又冇。醒我咯！我跌咗佢啦！嘿呀，衰女包！我今晚咧就同你個女去睇動畫片，可能睇到好夜。佢今晚咧就唔翻嚟瞓啦。唔得，幾夜我都要去接佢。哦，咁啊，好啦。喂，老細啊，我之前訂嘅今晚嘅3000蚊嘅燭光晚餐，你幫我退咗佢啦。好啊，唔該啊。誒，你冇錯，等等先。喂，你好，我訂咗你哋酒店今晚嘅5000蚊豪華套房，可唔可以退啊？哦，退4000啊？哦，得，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啊，幫我退佢啊。喂，老豆啊，我今早買台成80蚊嘅手機放喺房間，諗住今晚送人嘅，不過依家唔使送咯，你落去用啦吓。你咩意思啊？呢個榴蓮臭噶，你都係唔好食啦。哎呦我的媽！阿姨啊，我係嚟同你個女相睇嘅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姓任，單名一個篤。人多。靚女，你又叫咩名啊？唔制。唔制？咁你唔制做咩叫我嚟同你相睇啊？我係話我唔制啊。誒，阿女，呢對唔夾嘅，你翻去先啦。呢對好夾啊！咩意思啊？你就人多，我就唔嬲，人多唔嬲，啱啱好。就是這個醫生。我阿媽啱嚟廣東，可能水土不服，肚屙嚟搵你睇。你點解叫佢去山院睇噶？嗰度睇精神病噶。點解？我叫你老母啊，去驗屎驗尿，你問下你老母，佢點做嘅？媽，你是怎麼驗的呀？尿我是驗了呀，但是大便我實在驗不下去呀。咋的啦？卡喉嚨咽不下去呀。走吧，媽。去哪裡啊？去三院咯。單
快啲同我嚟！停，點解我次次嚟約你閨蜜，你都要趕我走嘅？你要邊去睇醫生得唔得？你唔通去死就得？究竟咩回事啫？等我求你啦，你冇再用我閨蜜得唔得？同你有咩關係啊？我單身，佢就必須要單身。你都打橫嚟嘅，要麼你就溝我先。你都撒戇，你60，你閨蜜先30，鬼近你咩？我當你係朋友啊，算俾面你啦。咩話？朋友？係啊，就這麼簡單。我份朋友使份你咩？我佢個係朋友咩？我佢個係男人啊，神仔！我佢個係男人啊，神仔！哎呦我的媽！服務員點菜？現在想點什麼呀？幫我搞一個芹葵包啊！芹葵包？芹葵是什麼呀？你有沒有搞錯啊？芹葵都不知道，嚟到咁耐廣東開飯店，真不知道。芹葵啊，就是那個香蕉的，挑着走路的，那個生啊，一粒粒的。還是不懂，能不能舉個例子啊？哎呀，哎，有了，你去廁所屙東溜，叫一下自己，就知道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長廚，我像長廚。我撐你老味個廚咩？我要的是芹葵啊！那沒有哦，要不來個長廚包咯？哎，不要，沒有就不吃了。哎呦我的媽！喂，二叔婆，擒青咁去邊啊？陪我個女去離婚啊！你冇嘢係嘛？你個女昨日先結婚，今日就離婚，咩回事啊？個女死醒醒地㗎，尋晚居然有同我個女瞓喎。咁兩公婆一齊瞓好正常啫係嘛？正常啊，但係佢做乜嘢有喐手咧？佢打你個女？梗有冇，但係佢想摸我個女嘅衫，哇想有細路仔喎，乜有細路仔有摸衫嘅咩？變態㗎，冇得救咯。最撲街就係佢想嘴我個女。有咩問題？一嘴咪打到有細路仔咯，一結婚就有，我唔制喎。咁你昨晚點知佢哋咁多嘢嘅？我喺門罅嗰隻隔住㗎。咁都得？我都想知道你個女啊係點嚟嘅。執㗎咯。哎呦我的媽！點樣先係講到自己好有錢啊？我住嘅地方係40幾億年前嘅老古董，你知咩？地球。每日一起床，我嘅阿公都會照住我，唔通我又到處同人講咩？太陽公公。我每日食嘅嘢都係純天然無公害嘅，餵埋俾我食，而且仲係免費。空氣。我出入坐個車好貴㗎，過億一台㗎，專職司機。不過我戴口罩，費事咁張揚啊。高鐵。一到晚黑我就好有閒情逸致，欣賞下嗰啲40幾億年前嘅老古董，不知幾他條。餘光。我咁嘅生活，我有飄過咩？冇啊嘛，做人低調啲好。果然係吹水界嘅高手，夠屎，真係夠屎。你指定是有點毛病。